一碗好食嘅變英福建蝦麵，佢嘅靈魂來自佢嘅湯底。為咗煮佢，睇下我儲咗幾多蝦殼，用嚟做配菜嘅新鮮海蝦嘅殼都唔好放過啊！跟住洗下佢，然後瀝乾水。除咗啲蝦殼，仲需要一個豬底骨同埋啲雞腳，令個湯底更加鮮甜。凍水落啲豬底骨同埋雞腳飛一飛水，用中細火慢慢滾佢。睇下，你會睇到啲血水慢慢逼晒出嚟，俾佢出晒啲雜質，就會令到個湯底更加清甜啦。將佢洗乾淨，放落去開始熬湯底先。我哋回頭處理啲蝦殼，切啲乾葱頭，用油炸佢。炸好嘅乾葱頭係配菜之一，而剩低嘅油需要用嚟炸蝦殼嘅。炸到微微金黃色就即刻撈起，原因係佢仲有餘溫會繼續煮，所以早啲撈起，陣間就啱啱好啦。想呢個葱卜卜脆呢，炸完即刻要瀝乾啲油，再喺廚房紙嗰度攤開佢。如果唔係，啲油就會倒吸返入去個葱度，令佢變腍。剩返嘅葱油就攞嚟爆香個蝦殼。啲蝦殼爆香咗之後，煲出嚟嘅湯就會散發出好濃郁嘅蝦味。攤凍佢少少，攪碎佢，令煲湯嘅時候更加容易出味。我鍾意放入煲湯袋，成包浸入湯底入邊熬。呢塊靚瘦肉亦都係配菜之一，放埋落去煮。喂，老婆，個煲好滿喎。得，換個大啲嘅煲啦。終於搞掂個湯底啦。除咗個蝦湯，辣椒油同埋什麼辣椒都好重要㗎。塔拉煎用170度喺焗爐焗佢8分鐘，如果唔係用個鑊炒香佢都得。用滾水浸軟個乾辣椒。加埋個乾葱頭一齊攪碎佢，搣焗好咗嘅塔拉煎落去，但係留返1/3，陣間話你聽點用。落少少油俾佢容易攪，落多啲油，因為需要啲辣椒油。用中火慢慢炒。炒到你睇到啲辣椒同埋啲油分開為止，還是你睇到啲辣椒已經變咗顏色，喺個時候就落半茶匙嘅鹽，1茶匙嘅糖，同埋大概2湯匙嘅羅望子水。睇下紅紅嘅辣椒油幾靚。一般蝦麵嘅蝦淨係烚嘅啫，而檳城蝦麵嘅特色就係用呢個什麼辣椒爆香嘅。頭先嘅瘦肉煮40分鐘就好撈起，太耐嘅話就會柴噶啦。趁佢仲熱，撒啲鹽俾佢有啲底味。攤凍之後，將佢切成薄片。個湯已經煮咗成2個半鐘，隔咗啲渣，令個湯更加清澈。再次滾起佢，跟住我哋調味，落2大湯匙什麼辣椒同埋啲辣椒油。哇，落咗辣椒油嘅湯係咪好靚呢？1湯匙生抽同埋1湯匙冰糖，最後落埋頭先撈起咗嘅塔拉煎，而呢個就係我媽媽嘅秘方。
俾佢煮多半個鐘，蝦湯就搞掂。其他嘅配料仲有10啲雞蛋、空心菜同埋芽菜，仲有啲黃麵同埋米粉。我呢就鍾意雙拼，黃麵呢就有嚼頭，而米粉呢就可以索啲湯汁，食落就好 balance 啦。喺檳城嗌呢碗麵嘅時候就講福建麵一碗，即係福建麵一碗。哇，老婆真係好香啊！梗係啦，落足料㗎喎，蝦殼幾多啊！最後我再灑啲豬油渣落去，哇，簡直就係 perfect。我時不時都會分享南洋小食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有新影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咁我哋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